風波裏的茶杯還聲於民。主持鄭經翰、林旭華。早晨，7:38，大班早晨啊，老早晨，老總有咩新聞啊？今日你一早起身睇晒報紙，你都講完啦。今日新聞即係甚多啦，當然係講下即係兩岸嘅保釣風雲啦，就係香港嘅保釣船如何去配合啦。咁啊另一方面就係出唔到海啊，而家應該就唔香港就冇乜玩㗎，只係兩岸嗰啲。人哋嗰啲正式船出動，咁另一方面都係梁振英有啲新任命啦，關於嗰個長遠房屋策略督導委員會啦，呢個就梁營班子係即係色彩甚濃啦。咁但係你一留意到就地產商似乎就慢慢都會被淡咗咗，即係咧佢重用啲專業人士會多啲㗎，即係姿態嚟嘅嘢。姿態啊，當然先講啊，盡量講啦。盡量講啊。咁當然係有個比較軟性新聞，就 iPhone 5呢樣嘢喺香港咧，亦都開始今日係即係全球預售當中，香港係最先有得賣嘅。嗱，今次嚟講睇見係嗱嗰個熱潮冇上次咁犀利，冇得炒啊嘛，不至於係逼爆中環嚇。即係上次嚟講個秩序唔好咧，你成個中環就亂晒龍，即係整個香港個所謂金融中心竟然俾啲炒賣行動，而家嘅做法話喺網上訂，然後21號就可以攞新機啊嘛。咁你個安排上今次係比較係即係有秩序啲啦，吸收上次嘅教訓啦，係啦。老總開咗單啦，但喺未講之前呢，首先有特別消息公佈，唔係執笠，唔使擔心。呢個遲啲講。技術嘅問題啫，今次嗱如果今日因為我哋風波啲茶杯嘅節目咧係環球，即係全球直播，全球直播咧視頻添啊！即係都要講下啦，係通過當然睇電波唔使講啦，咁啊通過互聯網又唔使講啦，咁啊仲有就係呢個 Apps 啦，咁啊仲有就係爽報同埋蘋果佢哋嗰個200萬人嘅平台就直播，即係呢個錄像直播啊，即係有聲有畫，大家都睇到嗨咁，大家都睇到我哋噶啦。不過今日咧就因為蘋果嗰個即係一傳媒呢個爽報同埋蘋果 IT 技術啊，個平台個 Apps 個平台咧，如果係 Apps 嗰個咧就係有故障嘅，但係如果用搶收緊嚇，如果用 Android 睇咧就冇問題嘅。咁現在正在搶修嘅，咁所以咧就大家唔使擔心。如果用開 Apps 睇嘅，喺 iPhone 睇嘅咧，今日係睇唔到嘅。但係咧就唔係因為我琴日鬧完一週刊，所以今日冇得睇。因為今日都有啲網民就好敏感，就上網話：喂，哇，肥佬你 cut 咗你鬧梁惠康嗰段，我咪即刻上去爽報睇，冇啊，完全冇啊。有，尋晚我都見到仲有喺度。冇 cut 到啊！我話冇啊！林都話講嘢有時好得人驚。我話喂，翻鬼佬問你嘢咧，好多中國人一講關啲英文咧，好容易答錯噶。Yes no 你知唔知啊？係咯。即係本來咧用我哋中國人嘅文化咧，你應該 say no 嘅咧，其實翻鬼佬問你就應該 say yes。有啲倒裝文化有時都混淆咗噶，係啦。嗱，咁講翻釣魚台先啦。陸總一開聲就講釣魚台啦，我就話俾你聽咧，我擔保99%。嗱，不過政治係 never say never 啊，但係喺目前嗰個上次你出咗海之後咧，我已經話咧，以後你都冇得出噶啦，有排即係又係 never say never 啦，唔會話以後啦。總之佢今次呢隻啟豐2號一定唔可以離開香港嘅海域。呢個我喺度講咗啦。喂，但係點解唔俾人哋修理咧？我真係唔明白啊！嗰啲就唔俾你出海嘛，主要而家都整好啦。佢咪唔俾佢修理啊？佢哋要林一華有時你睇嘢睇戲要睇全套嘅。政府邊度點樣梁振英衰法？香港都有法律嘅。佢唔可以咁點可以俾人整船啫？佢係唔俾佢哋準備咧貪平又係。嗱，呢個我都唔知係政治正唔正確啦。佢哋想揸架船去珠海整，咁唔準佢出海啫。你喺香港整梗係得啦，就咁簡單。香港而家都有啲造船技術、修船技術有嘅，仲有嘅。雖然係都好多執咗噶啦，而家都。香港有得整咁啊，梗係有得整咁啊，貴啲啫。香港乜都貴啲噶啦。咁但係呢班咁嘅保釣勇士，老實講，你喺香港籌錢，嗱呢樣嘢都要講噶，我都覺得唔啱嘅。唔係話政府啱唔啱俾唔俾佢去珠海呢個問題唔好講字，就話你啲錢用喺香港籌嘅，市民支持香港保釣運動啦，
而家大家都喺度成日講話我哋咧啲窮人啊，我哋啲基層啊，我哋啲工咧俾大陸偷晒，即係全部北移工廠搶晒嚇，工廠又好啊，歡樂場所又好啊，連啲按摩捽腳都去晒大陸啊嘛！大佬啊，如果香港人捐錢俾你，羅堪就而家同你講，你望住個鏡頭，不過我唔係黃毓民，你喺香港籌嗰啲錢。唔該，你唔好幫襯大陸啲船廠。嗱，今次我支持政府唔俾你出海嘅，因為唔俾你出海整船。但係香港整就得係嘛？係啦。哦，第二樣嘢咧，整好都冇用，因為上次咧，梁振英咧就一定係聽咗劉夢熊點噶啦，就話咧嗱，教你攞啲民望啦，所以劉夢熊好怒氣嘅。佢梁振英唔去接船啊！佢以為立咗大功噶嘛，佢都唔知闖咗禍啊！呢個我講過啦，一陣都可以重複下嘅。喂，上次你點啊梁振英就話唔準嗰架保釣號出海咧就唔啱嘅，你想攞分咧，你俾佢出去得噶啦。嗱呢班咧羅堪就好啊，牛好啊，古思堯好啦，全部都係我啲僆嚟嘅，因為我就係呢個啟豐2號嘅金主。我係香港保釣運動嘅總司令，劉夢熊啊，專啤啊，出錢噶嘛。佢就話咧，佢哋係出去玩下啫。嗱，2日糧2日水，你俾佢出去行唔得遠，我哋會翻轉頭噶啦，唔使擔心啊。咁啊的而且確又係，所謂嗰班保釣勇士咧，嗱，第日啲報紙都刮咗料啦，佢哋真係冇準備喎，底褲都冇帶多條喎，有人仲着對嗰啲摩登膠拖去喎。有人啊，仲話咧離譜到約人晚下食飯添，諗住玩下嘅啫喎，由船攞翻嚟噶啦。點知真係俾佢出到公海真係出咗去，呢班友出咗去就唔會聽你劉夢熊點噶啦。哇，諗住出唔到公海嘅，突然間執到我哋呢個劉夢熊好嘢啊，搞掂梁振英啊，咁啊梗係揚帆直出啦，係嘛？咁啊俾佢去到。跟住上咗日本仔當，日本仔係做個姿態係咁意撞下你，你諗下以前撞爛你撞到你沉都未驚過啦，最多救翻你有嘅啫，係咁意撞下，俾你長驅直入，你中意上釣魚台咪上到夠咯，日本仔係今次陰濕啦，就俾你去插晒旗之後拉你，你最好笑咧，你班勇士咧仲以為好過癮。仲要咧遞起雙手俾人睇下個手扣，喂！日本仔就掹翻晒啲旗，逐個拉你翻去咧，運你喺九龍入邊，跟住咧就放翻嚟，但係呢個姿態咧大鑊啦，就俾日本仔咧就登上釣魚台展示咗主權，佢翻去上去執法啊嘛，拉你非法入境啊嘛，嗱。咁啊搞到咧，你知唔知中央頭都痛埋？梁振英就知道啦。外交風波係嘛？點俾呢個劉夢熊都害得慘啦！你仲叫佢接船？所以跟住就讓日本人有個藉口，一個扣島行動。睇見日本人嗰個策略好清楚㗎嚇，即係佢有敵深入，你全部中晒計。佢跟住扣島大條道理，唔準人再登島啦。呢個就係咧，令到咧即係你睇日本啊做嘢。嗰頭講嗰頭做啦，已經嗰個效率之高啊！短即係從香港保船登陸到扣島行動，大家睇見短過1個月嘅時間，已經做咗咁多嘢啦。可想而知，喺釣魚島問題上，日本當然佢內部嗰個政治嘅一個問題要處理啦，但係嗰個嘅策略同埋各方面嘅部署，真係經過精心策劃，同埋咧。嗰頭講嗰頭做，咁當然而家講到香港保釣船角色咧就係啦，唔係呢個誤打誤撞嘅，佢又唔知道你香港一路咧，因為喺曾蔭權政府任內咧，就幾大都唔俾你出海上嘅係點去到梁振英咧就求勝心切，又聽阿劉夢熊點就俾佢出去啦。不過劉夢熊咧就話俾阿梁振英聽咧，唔使驚㗎，得2日水。2日糧都去唔到釣魚台啦，點知就俾佢哋誤打誤撞，即係其實咧陰差陽錯嘅嚇，就打咗隻好牌俾日本仔上。嗱，今次咧唔使旨意出去㗎啦。第二樣嘢亦都唔需要出去。需要啦。點解咧？嗱，我都係保釣啦，我呢啲老保釣啦。喂，
呢個責任交翻俾中央政府啦。而家我哋係強國啊，當年就係怕日本仔，借日本仔好多錢，又靠日本仔輸入技術啊！我哋中國人係忍氣吞聲。喂，今時今日點啊？財大氣粗啊！強國嚟嘅大佬，而家真係未驚過。你講啲人權啊，講美國佬出聲，睬你都嘥氣啦。唉，而家強國嚟噶，而家中國要攞翻個釣魚台，易過借火啦。呢啲唔係民間運動嚟嘅，呢啲已經係國家嘅責任。阿老總，你點睇阿馬英九嗰個喺呢件事嗰個態度咧？馬英九係廢柴嚟嘅。馬英九其實係本身喺台灣個民望係最近係跌到谷底嘅。其實馬英九一直對釣魚台嘅問題冇興趣嘅，低調處理嘅。而日本嘅即係亦部門日本政府亦都有派員係長駐台灣，係即係留意台灣呢方面嘅舉動。但係今次點解馬英九都咁高調出擊咧？當然係到對佢本身個民望要提升啦，亦都係一個政治牌嚟啫。但係咧，亦都睇到即係兩岸一齊嚟到去參與呢個保釣行動，確實係有一個幾強嘅聲勢嘅。睇翻今日譬如大公文匯幾張報紙都強調兩岸合作保釣嗰個嘅重要性。係啊，佢話一旦如果攞翻釣魚島咧，就可以咧係劃歸呢個台灣嘅宜蘭縣去繼續控制管轄。哇！呢個咁嘅時事評論員啦，叫宋忠平啊，呢個幾大膽構想喎，真係啊！因為喺台灣嚟講，即係宜蘭縣係最近釣魚島㗎嚇。喺台灣嗰個角度嚟講咧，就係佢係一直都係屬於係宜蘭縣嘅管轄嗱，所以今次咧睇見係中央都喺保釣問題上有個政治考量，佢借此機會亦都係拉攏咗台灣一齊嗱，呢個當然係增加咗保釣嘅聲勢，同時亦都係增加咗兩岸嗰個合作機制，亦都對兩岸嘅合作統一，亦都有一個嘅因素喺度，所以中央喺部署整個保釣問題上咧，既有係即係外交思量，有軍事思量各方面，亦都要安撫內地嘅民眾啊。但係當現階段講到要打咧，就言之尚早。但係咧，反而個經濟嗰個嘅效果梗係更加大啲。即係譬如我今日喺早上我哋嘅新聞天地都引述過一篇係一個中國喺日本嘅學者佢講過啦。而家咁多消息，其實日本人唔知嘅，即係日本政府係扼殺咗好多有關釣魚島嘅新聞嚇，譬如中國點憤怒啊等等，係冇出新聞。但係當你中國或者係兩岸甚至香港喺經濟上有啲明顯嘅壓力俾日本人咧，嗱佢會知道啦，即係咧你純粹嗰啲咩船出佢唔報導，但係咧如果經濟上有動作咧，佢一定會報導，呢個係影響到日本嗰個嘅經濟民生噶嘛。但係你記得咧係有呢個係內地嘅同日本合作嘅一個刊物咧，喂佢鬧我哋香港啲保釣又害國啊！嗰個女人咧其實就後尾都澄清咗，佢係人民日報其一個即係類似即係嗰啲報刊代理嚟嘅啫，代理嘅，佢德強記啊，係同德記嘅啫，大佬啊，佢賣報紙嘅啫，不過一樣嘢。咁老實講啊，即係保釣咧已經唔係一個民間運動，因為今時不同往日。第二樣嘢，香港保釣運動嗱，嗰班保釣勇士咧，全部都係我啲老友嚟嘅，全部咧我都支持過佢哋嘅，亦都同佢哋一齊參與過嘅。第一次插旗係我都有份去嘅，當然我冇上過島啦，我同阿華叔、阿劉千石就留守大後方有冇上船影相啊你？咪去到高雄咪有咯，即係去之前翻嚟嗰啲咁梗係有啦。但問題今時今日咧，班勇士咧，我完全唔懷疑佢哋嘅動機，全部都出於愛國愛港，一班熱血嘅人。對呢樣嘢我哋肅然起敬。但係另外一樣嘢咧，佢哋因為向現實低頭同魔鬼交易，去接受咗劉夢熊作為佢哋嘅總司令兼金主，亦都俾劉夢熊騎劫咗成個運動。你睇到佢架船翻嚟，佢幾威啊！哇，喺度好似去請飲咁啊，大佬，好似人草心堡咁啊！喂，大佬咁啊，既然劉夢熊佢係大把錢，所以我就話大家咧唔使捐錢俾佢哋嘅。你保釣如果要出海，你要錢咪劉夢熊攞咯。呢個世界冇免費午餐㗎，所以咧就真係唔需要捐錢俾佢哋，支持還支持，老實講亦都唔需要，亦都唔係民間運動已經。第二個問題就係你一定出唔到海。
今次一定出唔到海啊！除非有變化啫。今日咧大公報個井水集咧就針對阿岑建勳，佢話：如果你真係仲有當年嘅保釣激情同埋義憤呢，你唔好忘記當年同學為保釣留下嘅鮮血。咁樣咧，你今天應該咧再穿上黑衣啊，綁上紅絲帶，去同嗰啲係堅持要反國教罷課嘅大學生咧講一下釣魚島，講一下保釣歷史，講一下當年學生和平集會點樣被武力鎮壓嘅事實。即係講英係自抽水真係啊！抽水啦，不過岑建勳都可以做一樣嘢嘅，係啦，都可以做一樣嘢嘅。嗱，岑建勳會嚟我哋電台做節目㗎，係我而家同佢傾緊構思緊，唔係佢應承咗㗎啦。嗱，但係問題佢咁講係多餘嘅，呢個就正佢講得啱㗎，全部都啱㗎。係，我又唔明你鬧佢做咩？我冇鬧佢啊，即係佢咁講出嚟。我話抽水啊！我話呢個關超啊，國民教育，但係佢動機梗係唔係咁解啦。意思即係話你叫人罷課做咩？係啦，佢拉邊嗰段咪咁教，佢話國教不一定咧係要獨立成科，但係中國歷史咧不能不講保釣，更不能不講咁樣啊！真係我都唔知噏乜，即係佢寫完之後咧係寫唔到佢想做嘅嘢啊！係佢即係寫一樣嘅意思就係話你應該支持國民教育。係佢成個意圖咁。咁我哋都支持國民教育。第一樣嘢我哋支持國民教育。但係最緊要我覺得喺學校度咧要係中國歷史係必修科，應該係唔係立科，又唔係好似佢哋嗰個教材咁，佢係偏頗，係有洗腦嘅成分嘛？呢個係我哋反對。關鍵係如何教什麼？你抽水多餘啦，冇人嗱，除咗楊懷康之外啦，係冇人對殖民地政府歌功頌德嘅。殖民地政府做得啱嘅嘢，我哋支持。係殖民地做得唔啱嘅嘢，並不表示咁凸顯咗特區政府或者梁振英嘅豐功偉績。有咩佢？即係咁講係意思，即係話我唔係好似以前番鬼佬管治香港咁派阿威理警司去卜你個頭啊！喂，大佬，呢啲就叫奴隸心態啦。即係話我成日都講噶啦。有個奴隸，佢主人每日打佢5鞭，有一日手痛冇打到佢，打咗2鞭放手，佢就歌功頌德，認為嗰個主人嗰日對佢好好，打少佢3鞭，感激流涕。喂，唔啱嘅嘢唔使講噶，應份嘅，你唔清場係應份嘅，講咩啫？對梁振英冇益嘅，抽咩水啫？同埋仲有一樣嘢，大家都知嘅。點解嗰班學民思潮啊，成班人開咗6個鐘頭會，最終要撤呢？第一當然驚有人抽水啦，驚又俾人騎劫啦。另外一樣嘢就係有人喺個會度話政府會清場噶啦，選舉完之後，好多人就係驚梁振英派防部隊放催淚彈，呢樣嘢就好多人都驚嘅。所以當時呢，就因為呢個其中一個考慮呢，係清場嘅。係，我意思係撤場啊，唔係清場，係避免清場。所以呢啲唔好講啦，呢啲抽水嘢。咁你就係除咗講釣魚台，仲有咩講？咁喺個釣魚台之外，佢又可以講下你講嗰個委員會。委員會啦，講下呢個委員會呢個即係你話咧就冇地產商成分，即係減少咗，即係牌面上嚇。當然仲大鑊。係嗱，我話俾你點解咧？睇嘢睇全套，我成日都話，你擺地產商入去，起碼有個程序，有個委員會去傾將來嘅土地發展。而家唔使啦，閂埋門同梁振英傾咪得咯。所以睇到嗰10招噶，嗰10招係冇一招掂噶啦。講人講地，嗰個就變相嘅私人發展商參與居屋計劃嘅加強版，了無新意真係冇意思㗎。發展商唔知幾開心啊！唔緊要，攞啲地去起啦。我哋都唔係起嗰啲屋嘅喂，以前參與啊，另一個市場嚟嘅。地產商參與居屋發展計劃係得瑞安做嘅啫，以前。咁你而家又想益翻瑞安咯？因為瑞安係梁粉噶嘛。喂，上海姑爺大佬，嗱呢啲你咪睇到咯。跟住無端端嚟嘅白表申請啦，派5000個白表免補地價，啲居屋而家炒到1萬蚊尺啦就嚟。嗰陣時我記得我哋負資產嗰陣時有聽眾打電話俾我，亦都有一個老友記打電話俾我，一個咧就抽到富榮花園，一個醒啦，呢個老友咧就抽到何文田嗰個居屋噶，兩個都打俾我，一個打電話上電台嘅富榮嗰個，哎呀大班我仲買唔買？我幾大都買啦，好嘢嚟噶，唔係我幾大都買，都買嚟住噶嘛，今日炒到1萬蚊尺啦，係咯，我另外個老友咧。
喂，我話何文田啊，大佬就喺正房委會對面嗰啲居屋啊！呢、個香港電台呢個多口仔，你以前個老友記曾志華就最反對喺佢個區度起居屋、起公屋噶啦，因為影響佢嗰啲豪宅樓價。喂，大佬，我哋梗係買啦！嗱，我唔知身邊有冇買到，買咗今日發達咯。即係而家好少咁靚地段㗎啦。攞2000個白表出嚟話唔使補，即刻炒起咗啲居屋。嗱，你好似啲港島區嗰啲居屋王啊，呢個康山嗰啲咪炒起晒咯。嗱，大佬啊，呢個梁振英係冇做過房屋政策，佢嗰10招係廢㗎，無端端攞2個工廠大廈出嚟搞劏房啊！360個單位，180 360咯，360咯，係咯。本來拆咗就可以起幾千個單位嘅，呢啲叫急功近利咯。跟住又攞咗啲休憩砌夠10超啊要。跟住又攞啲休憩地，我嚟起公屋。長沙灣嗰度係。喂，你攞咗幅休憩地，第一你就根本冇跟規矩嘅，有個叫大綱發展藍圖嘅，每個地區規定有幾多綠化嘅。你攞咗之後，第一你就違反咗嗰個發展藍圖啦。第二樣嘢，你攞咗唔緊要，有啲街坊唔一定同意㗎。你另外仲要攞個地幅補翻㗎嘛，即係呃你咯，又係咁樣。梁振英做乜咧？呃人嘅，所以唔使講，呢個叫大炮精。喂，喂，佢個名好過癮喎，而家有人叫得好口響嘅喎。梁振英大炮精，梁振英大炮精，喂，好鬼順口喎！而家真係啊，內地順口溜嚟香港。啊，你每日諗幾句順口溜啦，咁啊啲可能增加嗰個收聽率添啊！唔係真係離譜啊嘛！你話真係你嗱，所以呢個委員會多餘啊！你哋以為佢而家唔擺發展商入去，係唔使啊！即係等於民主黨坐黑箱車入中聯辦一樣。暗室談判啊！梁振英唔識得去揾啲地產商嘅，我成個班底都係梁粉型嚟㗎。地產商唔識走去揾梁振英嘅，仲有你嗰啲張振遠啊，發展商嚟㗎。唔係啊，而家仲有啊！你派入去嗰啲人啊，佢背後代表咗地產商利益㗎嘛，亦都係。喂，地產商做舒服，派你去得啦，以後。大班要補充一下喎，頭先講嗰個長遠房屋策略督導委員會係有地產商代表嘅喎，我都申報利益。恒基地產執行董事阿黃浩明咧，亦都係前房委會嘅委員，係委員嚟㗎。咁啊，我喺呢間公司任職㗎。人哋講係冇地產商，冇啲大孖沙。哦，咁樣。冇你老細啊，四叔喺度啊。哦，佢點會出嚟？冇長江啊，年幾啦，係咪？冇長江阿小超喺度啊，係講緊大超啊，講叫小超。我另外一個叫小超啊。OK， 一個叫超人啊，阿林旭華。你真係啊，喂。嗱，講翻呢個房屋政策咧，你就一定諗到呢個陳茂波，係46日啦，係嘛？陳茂波大家都知道佢衰乜嘢噶啦。嗱，第一劏房，佢唔係衰劏房先嘅。第一佢就梁粉嚟，係立法會當年即係梁振英未選啦，即係上一屆立法會啦，即係其實都係呢一屆都未過，因為仲未宣誓。係。即係呢間立法會裏邊咧，立法會裏邊咧，陳茂波係佢最忠誠嘅支持者，係佢係會計界嘅嚇，一直撐梁振英啊，咁梁振英咧亦都應承俾個官去做嘅，俾佢仲要俾個大官去做，大官就係做副，如果係唔係嘅，如果係做副財政司司長，就夾住如意算盤就點咧？梁振英嘅如意算盤就係話咧。佢係踢唔甩啊胡鬚仔，及住胡鬚曾，唔係佢踢唔甩佢啊，因為阿爺唔俾啊。係，佢叻，佢踢甩咗嗰個叫做林瑞麟啊。但係你要踢甩林瑞麟，你因為揾到個吹水河啊嘛。咁中央諗下，咁 OK， 即係中央阿爺都即係，既然你選咗出嚟做特首，假地。都有蜜月期，有隻大啤牌喺度，你要換一張啦，啱入門，吹一張你啱入門咧，你有啲要求，個國家婆都會都會加工得遷就下你嘅。咁而且你嗰個選擇亦都不錯，因為呢個女人民望高啊，做得嘢又話打得話啫嚇。阿爺而家可能知啦，知唔打得啦，知呢啲叫浪得虛名啦，不知所謂呢啲，阿爺都開始知噶啦嚇，即係加工。咁但係你話揾人換啊胡鬚仔，胡鬚曾，你要揾個好過胡鬚曾嘅人先得噶嘛，係揾唔到啊嘛，揾唔到個大將啊！你話揾阿白頭佬，你又揾阿任志剛去換，可能都有得傾，有餐事，可能有得傾因話
阿爺諗乜我哋唔知啊，但係肯定你揾一個咁嘅不知所謂嘅嗱，當時大家都知呢條友面目模糊嘅，好簡單啲人點解識佢咧？陳茂波，佢選會計界選咗好多年㗎，輸過俾阿譚香文㗎，OK 啊？你揾個陳茂波去做財政司啊，大佬開玩笑咩？咁啊，俾佢整個副財政司，副手都係，佢諗住咧，第一就架架空胡鬚仔，第二樣嘢咧，起碼有條針喺入邊夾住佢。再唔啱咧，亦都有傳聞咧，當年亦都有人講過咧，當時啦嚇，話咧胡鬚仔做2年咧，就要讓個位出嚟咧，俾阿陳茂波做噶啦。如意算盤係咁。點知喺立法會嗰度，佢想過呢個5司14局咧，就俾阿毓民嗰班人咧嗱，所以我話我支持嗰啲攔住晒嗱，我係支持嗰啲曾經拉布嗰啲人嘅嗱，阿毓民大舊長毛，收尾加入嘅小班，仲有李卓人佢哋嗱，就將佢呢個5司14局咧胎死腹中，收尾再去打尖咧，就俾佢哋自己人玩翻殘，俾翻陳茂波玩殘。嗱咁啊，5司14局冇行，陳茂波冇官做，其實都諗住好大鑊㗎，都唔知點安置佢。佢又話唔選立法會啦，就欽點咗位，俾自己隻馬仔去選。咁啊，好在大吉利是，我哋時運高就選咗個叫做梁繼昌出嚟。嗱，講翻呢個咁嘅陳茂波啦，本來咧呢個陳茂波係好運嘅呢個人，林鄭月娥吹水我隻頭馬麥齊光咧，就因為俾人翻舊帳，你都唔知係咪陳茂波翻嘅喎。而家有啲人賴呢個賴嗰個喎，咁叻，我哋點知咧？世界唔知㗎，冇人知嘅喎呢樣嘢。你可以話喂，20幾年前啲嘢炒翻出嚟，呢啲可能又有陰謀啦。咁我都話有可能係陳茂波挖出嚟嘅喎。嗱咁啊，即刻咧麥齊光啊辭職啦。仲要俾廉記拉鬼咗添啦，呢啲後話啦，係啦，咁即刻整個發展局長俾佢做。第一，佢何德何能冇人知佢同發展地產發展有咩拉能，或者佢自己聲稱話同呢個行頭好有密切關係，就做過一間公司董事，佢董事咁大把嗱，跟住咧又話佢做呢啲董事咧。其實又冇牽涉到地產利益咁，即係又唔使做嘢嘅。獨立董事係唔需要識地產。係，終於收尾知道點解揾佢做啦。嗱，2個原因嘅啫，一個就係梁振英要關照佢啦，應承咗俾個官去做，冇大官都做翻個官啦，起碼都係局長啦。第二係終於知道原來佢有經驗嘅林旭華，你渣，佢係投資有方嚇，唔係投資啊，投資小事啊，收購啲舊樓啊嘛，乜嘢都係小事，佢係經營劏房㗎。喂，咁啊，梗係同地產發展絕對有經驗啦，可以將本來買層舊樓翻嚟，你收租最多收你3-4厘嘅啫，你能夠增值，將佢可以收租收到10厘嘅。仲要咧，好似變魔術啊嘛！可以同嗰啲收舊樓嗱，今日點解要攞翻呢單嘢出嚟講咧？第一，表示我哋從來冇忘記到陳茂波。第二樣嘢咧就係田新地產。佢仲要勾結呢啲咁嘅收樓公司，借個招牌俾人用。立法會議員陳茂波都係業主嚟㗎，呢啲座舊樓佢接受咗我哋收購價㗎啦。嗱，如果立法會議員又係會計師。喂，數豆噶，佢都認為呢個雕正嘅，阿婆，你翻去問下個仔，你仲唔收？你仲唔接受我哋收購價？嗱，佢同啲咁嘅田新地產呢咁嘅人勾結咧，嗱啲田新地產咧，佢哋收樓手法咧，一直被人質疑嘅，邊個黐埋去邊個死嘅？你問下你老友記李燦明啊！好貪唔貪心，幫人拍咗電視廣告，而家晚晚播出嚟，好似見到佢好似見鬼咁。而家你知唔知啊？阿李燦明啊，我鬧佢噶，次次見到佢都，佢就呻到啲樹葉都落埋。嗱喺我哋 Facebook 嗰度咧，嗱先講啦，講到 Facebook， 講翻嗰個即係蘋果爽報喺 iPhone 上邊嘅 Apps 咧，今朝係有故障嘅，所以大家如果要用 Apps
喺 iPhone 度聽我哋呢個節目或者睇我哋呢個節目咧，係收唔到嘅。係即係我哋仲未執笠。Android 咧你就仍然可以睇到喺一傳媒嗰個蘋果同埋爽報嘅網頁嗰個 Apps 嗰度啦，Android 啦嚇。咁啊，互聯網冇問題啦，大電波冇問題啦，撈571到577冇問題啦呢個 iTunes 又冇問題啦嚇。淨係今日咧就因為嗰個蘋果咋。我哋 Apps 應該冇問題㗎嘛？冇問題。我哋嘅 Apps 有冇問題？冇問題。我哋自己 DBC 嘅 Apps 就冇問題嘅。嗱，你對自己同事有信心就得㗎。所以仍然買咁講清楚啊嘛嚇。咁有人喺網上邊咧就好擔心咧，阿老總啊，我哋金融有冇糧出？係出咗啦，應該出咗啦，冇問題。不過問題咧，嗱，我哋啲股東咧就堅持唔肯注資嘅。因為我哋亦都最近攞過一啲法律意見咧，即係我同阿何國輝夏佳理，我哋係願意注資嘅。但問題係因為我哋其他嗰啲股東咧拒絕注資咧，係擺唔到錢入去嗰個我哋公司戶口度嘅。咁所以咧，我哋咧係好需要聽眾嘅支持嘅，尤其是呢個 D100嘅支持。嗱，我希望啲聽眾咧真係咧要支持 DBC 咧，尤其是有冇糧出呢啲員工咧。就真係好睇我哋 D100 嗰個收入嘅呢個月啊，尤其是呢個月啊。但係我哋遲啲都要解決呢個問題嘅。究竟長遠，我哋啲股東有咁嘅爭拗，另外一方面咧，就好希望 DBC 咧盡快執咗去清咗盤去。我哋就希望繼續維持落去。咁所以咧，我哋係都要想辦法，冇辦法咁長遠咧。咁樣搞落去咧，第一咧就好影響我哋運作，更加影響到我哋廣告收入。因為點解咧？廣告商唔知你幾時執。係啊。咁亦都可能解釋佢點解咧？當日咧佢有律師信提你嘅管理層就話唔好收廣告嚇。咁所以咧，我哋連出糧都可能有問題嘅呢個月即係唔使擔心，到時最多就攞 cash 去數籠。但係問題最重要咧，我哋希望咧即係做嘢正。如果從一個正常嘅做法咧，如果我哋 D100 啲廣告，啲廣告多人支持咧，我哋真係好多謝啲聽眾，佢哋繼續支持我哋咧，我哋可以通過 D100 嘅收入咧，就可以喺正常嘅途徑喺公司戶口嗰度出糧俾佢哋。我亦都另外咧，尋晚咧我參加咗一個我哋嘅係傳理系嘅創系嘅係教授係余亞老教授嘅喪禮啦。咁見到好多傳媒界啲朋友同埋啲舊同學，包括仲有啲係呢個通訊廣播局嘅成員，大家都問，大班又話91停播嘅，咁而家你哋開繼續咁計到幾時啊？咁我好關心㗎。我都話咗做一日和尚敲一日鐘嘅啫。我都係用呢句說話引述翻而家俾佢哋蘋果爽報即係幫我哋現場直播幾個主要嘅節目。呢啲你可以話雪中送炭又得，呢啲你可以話衝雙贏又得，你可以話衝又起回光返照又得。所以咧，我都喺度呼籲大家咧，真係好懇請大家咧，支持我哋個 D100。因為第一呢個唔係錢當然重要，非常重要。如果咪冇糧出，但係最重要咧就話俾人聽咧，我哋係有群眾基礎，有市民支持。同埋喺網上都仍然有好多朋友都問嗰個問題就好啦。如果佢哋願意付費用嘅，咁個下載啲 Apps 嗰個費用係點啊？係收月費啊、年費啊咁樣。我而家咧就真係要喺度諗緊點樣做，因為有個問題咧，如果解決唔到，我哋走去。我都知道好多聽眾支持我哋收費，我哋個網頁都就嚟搞好啦，咁就嚟可以收費啦，譬如 Archive 甚至乎 Apps 可以收費啦。但係收咗錢翻入嚟擺入公司咧，未必出得翻去嘅，因為我哋其他股東咧係想堅持咧，佢唔簽票啊，係嘛？你話佢好多嘢可以做嘅，人哋請咗啲香港最叻嗰啲大律師、律師。你琴日睇咗梁懷康都講啦，2隊 team 嚟 check 數，仲有1隊 team 係專搞執笠嘢嘅。大佬，即係我哋好難頂嘅，即係希望啲聽眾明白啦。嗱，咁言歸正傳啦，老總係出咗糧嘅。另外呢，有人好關心就係岑建勳開咪幾時啊？我哋傾緊，佢會喺佢一定要週末做，同埋一定要因為岑建輝成日會有個講笑嘅咋，佢就話佢自己聲稱自己叫25仔啊嘛。
星期二、星期五咧，佢唔喺香港嘅嚇，唔係佢呢排多咗香港，但係佢啲時間好難安排。係喺內地佢禮拜日係晏晝咧就要係 family day，係啊同佢啲女咧係啊親子嘅。咁所以咧而家就講緊喺週末嘅朝頭早，我而家就安排緊㗎啦。咁仲要同佢揾拍檔㗎嘛，係嘛？嗱，講到我哋節目安排咧，我哋會有啲新嘅節目安排嘅。嗱，就真係好睇。我哋有幾多錢喺手咯？我哋可以支持到一個台啊！即係講主要節目，我哋一定係7個台一齊播。一齊播係但係講話呢啲節目，我哋叫主打啦，一定要開源節流。係嗱，好多聽眾咧，對一啲節目咧係有特別嘅興趣。即係有啲節目係小眾節目嚟嘅，當然會吸引到係好精彩啊，好好添。但係吸引到嘅一啲小眾咧。我哋作為廣播機構咧，要提供，尤其是我哋唔係，我哋而家冇資源啊嘛，我哋有7個台，當然可以做一啲小眾嘅嘢啦。但係如果我哋只係縮翻做一個台，或者2個台，你一定要係服務大眾嘅，咁所以一定要揾一啲咧，安排一啲節目咧係有最多聽眾聽嘅節目嘅。所以一啲好好嘅小眾節目咧，我哋都要放棄嘅。嗱，呢個就係因為資源問題。唔係個節目，除非咧係嗰啲團體又唔係個節目贊助主持人啊啲嚟嚇，但係我哋可以考慮收費嘅。嗱，呢個就將來又係下一步去諗啦。但係喺目前嚟講，我最緊要做一樣嘢，5個蓋冚10個桶之外咧，我一定要利用呢個大氣電波喺有限資源之下咧，提供一啲咧大眾嘅節目。嗱，所以請大家咧就真係咧原諒啦。譬如班啊，有個係網上嘅朋友 Amanda 叫我遞呢個信息俾你。佢話不如咧係大聲台下午1點至4點，可唔可以改為法律常識節目？邀請阿吳靄儀啦、阿余若薇啦、阿陳淑莊啦、阿馬丁啦上嚟做咗法律節目。佢咁講啊。嗱，琴日咧，其實我啲聽眾好叻啊 ，Amanda 好幫我哋手噶。OK， 嗱，我啲聽眾好鬼叻㗎。琴日有個聽眾就話：點解唔1點4點做個民生節目咧？連個名都幫我哋諗埋啊！嗰位聽眾我多謝佢啊！我陣再睇翻叫咩名啊？唔好意思啊，呢個琴日嘅，佢話叫民生無小事。另外一樣嘢，Amanda 又好鬼叻嘅。因為點解咧？我就係構思緊1點到4點咧，做一個民生法律投訴嘅節目。亦都揾咗節目主持人啦。呢個叫黃國同。佢就會同呢個好多人講出嚟啦，好多人又有爭議性嘅，就會同陶君行主持嘅，鄧景輝咧監製嘅，呢個節目咧就會做咩？講法律，真人 show 嚟嘅，講下啲囉霸。嗱，香港咧就法律咧就好公正嘅，到今日為止，但係你都係有一個問題嘅，喺呢個法律問題嘅嗰個法庭嗰度咧，真係有錢。有理無錢就莫進來。不過咧都有，我哋香港都有啲律師生願意做義務工作。唔係你話如果佢喺街頭演藝嘅大佬，點解唔得啫？咁都告咁都話你阻街啊，離晒譜啊，真係。打人權啊，打法治嗰啲梗係有李柱銘啊嗰啲幫手啦。李柱銘就不停打義務官司㗎啦。但係當你去到民事咧，係冇人幫你嘅，攞唔到法援㗎。嗱，譬如而家我哋同我哋啲大股東打官司，咁我同夏佳理同埋何國輝都唔係窮人啦。但係面對嘅係千億身家嘅銀行家、工業家深圳嘅發展商、大陸發展商，喂，我哋行埋去都係大笨象同老鼠嘅咋，佢哋用錢踩死你嘅，你話俾你。咁如果你諗下，如果你係一個冇錢嘅人，你喺法律面前點可以攞到平等對待咧？嗱，所以我哋呢個節目咧1點到4點呢個節目咧將會推出嘅話咧，嗱，而家我哋仲喺度諗緊我哋資源問題啦。就叫民生無小事，就係真係咧提供法律意見，處理投訴，我哋亦都會同爽報蘋果佢哋啲動新聞合作嘅，呢個亦都喺度傾緊。其實好多構思我哋係做緊嘅，但係我哋真係唔知可以維持幾耐，可能真係個藍圖畫好，或者一個好靚嘅大廈出嚟。起唔到唔出奇，有路線圖有時間表係所以咧，我哋需要聽眾嘅支持咯。所以 D18 對我哋嚟講咧，暫時對我哋嚟講咧，就係唯一嘅即係唯一嘅輸血管可以令到我哋吊住鹽水嘅。呢個淨係吊鹽水嘅 D18 就係吊鹽水嚟嘅。嗱，我哋今日其實好多話題嘅，就係講緊田新收樓啦，仲有一陣間要講講呢個陸恭葦啦。嗱，陸恭葦正話
我以前收人哋嗰啲錢嗰啲嘢咧，一筆勾銷，我未聽過呢咁嘅説話嘅。啊 OK， 即係呢啲係即係呢啲係噏唔出嘅嘢嚟嘅。嗱，不過問題咧，今日都有一個議題嘅，就係英基國際學校咧，即係唔係國際學校，英基學校咧就係本來係英童學校嚟嘅，回歸咗之後咧就變咗英基學校啦。而家有70%都係香港人嘅其實70%以上啊係以子女嚇。都係香港人，有一啲中產，尤其是回流嗰啲細路哥讀嘅。咁啊，政府每年咧都有津貼嘅。以前咧每年係3億，去到李國章做教育局長嗰時咧就 cut 到2億幾。咁英基一直都爭取咧，因為70%以上本地人讀嘅學校，得30%咧外地學生，但係外地學生都係佢啲父母喺香港做嘢嘅，嗰啲即係外地人士啦。咁一直爭取增加呢個資源嘅。因為如果唔係咧，佢就要加學費嘅。咁佢哋亦都開源節流啦。我曾經做過校董嘅。咁開源節流咧就減啲先生啲人工，咁啊搞到啲先生走晒啲好嘅先生。因為香港啲港紙又跌啦。陳經綸又批評佢哋又唔知話係買啲校舍有乜啲開支，即係好多呢啲咁嘅嘢，又有聆訊啊嗰啲嘢。咁但係而家咧執企理咗啦，政府就堅持唔肯增加嗰個撥款。佢哋而家咧就要收呢個debenture 啦，即係嗰啲叫做即係嗰啲叫咩入會費。咁咧本來就要加到50萬，咁變咗窮嗰啲人咧就冇機會入去，又變咗將英基咧變相成為一間咧俾有錢人讀嘅學校。咁啊唔係幾公道喎。就呢樣嘢就唔公道嘅。咁而家我哋有咧後任立法會議員，代表教育界教協嘅葉建源喺電話旁邊嘅。早晨，葉建源。早晨。早晨。喂，喺呢個 ESF 嘅立場嗰度，我想聽聽你嘅意見先。我覺得嗰個其實我同意大班你所講嘅，即係話恭喜你先啦，葉建源啊！係多謝因為即係如果你話收50萬嘅，你叫做留位費咁咧就即係其實佢變咗咧有債券嘅。但係好似呢個有冇得退翻㗎？呢個可以退㗎，可以退嘅。咁有啲學校咧，有啲私立學校咧，就即係會有得退嘅debenture嘅。呢個有冇得退嘅？呢個呢個冇得退。即係要先俾50萬先可以入學。俾咗之後咧，就攞到。可唔可以賣俾人㗎？點啊？可唔可以轉讓㗎？咁又唔知喎。我有揾你問下。我未知道。咁所以咧就即係我咁聽嘅時候，我就覺得喂，咁嗰個對於有錢嘅人咧就有利啦，當然。咁但係嗰個制度係咪應該係咁樣嘅咧？係咪應該即係對於俾唔起50萬嘅你就冇嗰啲優先權？咁我哋享用公共服務嘅時候係咪咁樣嘅咧？咁呢個喺即係公共政策嘅原則上面似乎有啲過唔去咁樣。我覺得呢個係對於即係社會上面嚟講咧，我諗大家都未必會同意咧，係應該咁樣做嘅。嗱。其實有一個問題咧，好多人都唔明嘅。當然呢個都係一啲中產嘅比較即係送啲仔女去呢個 ESF 讀呢個英基學校啦。但係其實佢亦都有獎學金、有助學金嘅。佢最重要一樣嘢咧，佢有一啲設施咧係俾一啲有呢個學習障礙嘅人咧去嗰度讀書嘅，尤其是喺呢個英皇佐治五校嗰度其實一樣嘢，我想問你咧，點解要揾你？嗱，第一你代表教育㗎，當年我哋爭取喺立法會都爭取政府增加個資源啦，最好就好似直資學校咁，你每個學生俾3萬蚊咧，嗱咁就可以解決到個問題嘅。但係有個問題，我想話俾你嘅上一手我哋個老友記張文光係罪魁禍首嚟嘅，知唔知啊？佢係一個堅決反對撥款，佢甚至乎想將呢個 ESF 即係英基學校嘅撥款取消嘅，你知唔知啊？咁樣。佢係其中一個反對派。而家每年係我諗你要8300萬。我諗第一你就唔好行翻佢條舊路。佢呢樣嘢咧，我真係好唔明當時張文光嘅立場係點解嘅？第二樣嘢咧，我就希望你真係幫我哋爭取資源，因為呢樣嘢咧係牽涉到好多中產家庭佢哋啲子女，因為佢哋好多回流翻嚟咧，佢哋係讀唔到本地學校嘅。嗱，呢啲唔係有錢人嚟嘅，可能呢啲人咧個家庭總收入咧幾萬蚊，跟住咧公屋租屋，跟住咧你
你英基學校都唔平嘅學費，成萬蚊個月㗎，節衣縮食。啊，佢而家仲要好難入添喎，排隊排幾千人。好啦，咁你而家就話要收50萬先俾佢入去讀咧，你就趕絕咗呢班人嘅。佢啲子女嗰個求學個機會嘅，知唔知啊？但係大班我又想問翻啦，即係如果嗰個嗱，如果你話用直資嘅方式嚟到去資助佢，咁即係話咧用香港嘅一般嘅公立學校嗰個平均水平嚟去資助啦。3萬蚊。咁如果你入直資嘅話咧，就會受到直資嗰個制度嘅規限。但佢哋唔肯嗱，因為我嗰陣時代表立法會去做校董嘅，佢哋就唔肯嘅。咁但係佢哋唔肯嘅時候，咁點算咧？即係呢個問題。但係政府都要考慮下，一定有個相應有個規管會出現噶嘛。咁啊，所以考慮下點樣可以幫到嗰啲學生咯。嗱，其中一個就學券制啦，又係講過呢個問題啦。但係始終就係因為佢變咗全港嘅學校都會受影響噶啦。但係個問題就係呢家個歷史遺留落嚟嘅問題啦。嗱，你話喺呢個教育局咧，又係教育局嗰個秘書長啊，嗰個叫咩名啊？現任嘅係嘛？你講就係連潔貞，佢又係好左嘅，你知啦。佢又係反對 ESF 㗎，你明唔明啊？所以其實有好多座大山嘅。其實咧，嗰啲中產嗰啲家長咧，應該走出嚟咧，嚟見下你最好啦。等佢哋同你講下佢哋嘅問題啊。見啊，我咧就應該申報一下咧，我就係一個受益嘅係家長，我個女已經已喺英國讀完大學翻嚟添啦。佢當時咧喺加拿大讀完小學之後咧，就入去 ESF 讀呢個學啊，讀呢個係中學嘅。咁我覺得係令到佢係同其他嘅讀呢個係傳統嘅係嗰啲嘅係grammar school 嗰啲係嗰個視野係唔同，好獨立嘅。佢去呢個大學讀書嘅時候，英國咧自己揾學校，自己去英國，冇人理佢嘅。自己翻嚟香港咧揾工做，自己搞掂。即係我覺得嗰樣係令我作為一個家長好開心啊！真係啊。喺學校入邊佢亦都好多嘅課程，佢又都開始學畫畫咁樣。呢個都唔係個理由嚟嘅。嗱，最緊要一樣嘢咧，就睇翻嗰個本啊，即係嗰個問題就話呢個英基學校咧本身有70%學生係本地人嚟嘅。咁你作為本地人，佢哋亦都應該受到平等對待啊嘛。因為呢個係佢哋嘅選擇啊嘛，同埋亦都冇選擇。因為而家英基唔收，基本上如果你係本地人。你係香港人啦，主要係中國人啦。如果你又有可以入到本地主流學校咧，基本上佢都唔收你嘅。通常係收一啲咧回流啊，即係佢冇辦法適應到本地學校，即係個主流學校嗰啲佢先收嘅。咁所以其實咧就有好多人需要呢種服務嘅。所以我就因為我好擔心咗第一日揾你咧，你一選咗出嚟，就係同你講呢個問題咧，就因為張文光嘅立場啊，我諗起同佢討論下。我會討論下。呢個問題即係我都係啱啱呢個選出嚟冇幾耐啊，咁所以呢啲問題咧，其實都要深入去了解先得。我係了解下啦，或者我幫你約下啲家長見你啊。哦，好啊，多謝你啊。多謝你，多謝。好。嗱，我哋言歸正傳啊，講翻田新單嘢先。嗱，以前收樓咧就鎖人啲鎖啊，拆晒啲窗啊，斷水斷電啊，嚇你啊，揾啲道友啊，揾啲左青龍右白虎嘅人喺樓梯度兇下你啊，甚至乎當然啦，有啲死過人添啦。嗱，而家文明好多啦，叫做。整幅掛畫喺度俾你彈下，就真係嚇個阿婆。阿林旭華，你可唔可以講下點樣嚇個阿婆法啊？整幅掛畫嗱，你睇睇鬼嘅畫真係，就係整幅掛畫嚇阿婆。係你講下林旭華，俾個機會你講下，你睇下先，溫下功課。最緊要聽我哋 D100，俾你講講嗰阿婆點樣俾人嚇法嗱，時間咧就係上個禮拜二，咁你知咧，而家我哋話係農曆嘅7月咧就係鬼節嚟噶嘛。咁咧就係地點咧就係呢個銅鑼灣嘅大坑新村街，咁嗰度咧就係有幾幢嘅係舊樓。哇！而家嗰度好值錢啊，嗰度係嗰度啲樓好值錢啊，嗰度係啦。咁咧就話說咧就喺其中一棟嘅係舊樓嘅牆度咧，有一晚咧就突然間掛咗幅好大嘅係成係呢個係差唔多咧係呢個係爭呢個同個大廈距離有5米嘅地方嘅一個牆咧，就掛一幅畫。咁有阿婆婆一開窗睇嘅時候咧，咦？哇！點解有個後生仔係咧嗰個係嗰幅畫咧畫喺度嘅時候咧就哇！即係佢又唔係話
係佢眼珠就黑色嘅，嗰個好大幅畫呢就咁啊對住阿婆個窗。係你大吉利是啊！蒼白啦嗰個你老人家見到就好似見鬼咁啊！咁嚇到佢都瞓唔着覺。咁經過投訴之後咧，記者就去影相。咁有人拆咗啦，就係田新咧，尋日佢初初唔知5點鐘田新㗎，咁啊呢林有幾條友咧，就手上個天台度拆咗幅掛畫落嚟。係嗱，田新最中意掛嘢㗎，成功收購嗰啲嘅，本來就紅底白字嘅。咁啊，今次啊掛幅掛畫出嚟，係黑白嘅。其實我有個提議啊，點解唔掛陳茂波張相喺度夠嚇死人啦？係或者掛 CY 張相出嚟又得啊？係再唔啱你老友李燦榮張相出嚟都得㗎。阿娥姐得㗎。咁啊嚇死人㗎！咁啊即刻劍都得㗎。林咧就走去收啦，係收翻之後啲記者梗係追住啲狗仔隊，就追到去翻到去田新嘅地鋪嗰度。呢班人衰到點咧？就將嗰幅掛畫抌咗出街，就李林走翻入個鋪位匿埋。收尾知道記者影佢哋隨街抌垃圾啦，就死死氣氣咧，揾呢幾個伙計翻嚟拉翻入鋪頭啦，即係斷到正。嗱呢就係田新嘅手法。點解今日要攞出嚟講咧？就係因為呢個陳茂波發展局局長，你搞劏房、搞收購舊樓搞埋呢啲嘢咧，都係同田新有千絲萬縷關係嘅。我想問下你陳茂波仲有冇資格走去做呢個位咧？辭職啦，陳茂波諗都唔使諗噶啦。不過我哋而家喺度發緊夢，痴人說夢。梁振英一個咁粗暴、專制、專橫嘅政府，點會聽民意㗎？佢仲有一樣嘢，佢同陳茂波嗰啲關係，佢死攬陳茂波咁啊最好唯一我哋發夢希望見到就佢兩個攬住一齊死咯。喂，大班嗱，我哋當然咧就係都要俾個當事人咧講出佢嗰個立場咧。係佢接受報紙訪問時咁講喎，佢話佢係代業主去報警㗎喎，佢話對呢件事我完全唔知㗎喎。咁佢話咧呢個係田生咧係對於喺私人地方進行啲咁嘅毀壞同埋展示令人不安具畫嘅行為咧，佢都係予以強烈嘅譴責。呢個就佢哋嘅版本啦。邊個業主講？唔係田生講。咁啊田生叫佢掛畫，邊個叫佢掛㗎？佢話佢去報警㗎喎。佢報咩警？咁佢收翻幅畫。咁幅畫唔係佢點解有權收翻啫？你問我當點答你啫？我即係話俾你唔使聽我噏咯。咁使乜聽我噏啫？咁係佢佢不如佢話㗎。阿陳茂波叫掛咪仲好。因為而家梁振英要揾地啊嘛，又要同啲發展商勾結，咁啊最好就拆咗啲舊樓，又起個摩天大廈出嚟咯。起啲屏風樓出嚟咯，牙籤樓出嚟咯。咁就咁簡單啫嘛，你講咩有乜好講啫？佢而家田生真係唔認。唔認㗎，即係話佢哋去報警添，仲巴閉到。係啊，跟住佢哋去幫人拆添。嚇親阿婆婆啊，係啊，佢代人拆㗎啫嘛。有冇聽過賊喊捉賊？有冇聽過賊喊捉賊？林旭華。咁你好多嘢都可以推測嘅嚇。唔係推測，我直接話係啊，係佢㗎啦。如果唔係佢點會咁好死仔拆嘅？咪佢點解要拆？邊個叫佢拆咧？我想問下。阿婆使得喐佢，嗰座樓係咪收購緊咧？嗰座樓係邊個代嘅業主去收購？報紙咁寫，我照讀㗎咋，你俾我睇，我就照讀啊。警方咧就前日下午4點鐘咧接到報告，咁咧就去到上址嘅天台度睇到一幅咁嘅橫額，咁啊調查後咧就認為事件呢不涉刑事成分，咁於是咧喺呢個下晝嘅5點鐘咧，田生就派咗3個藍職員去到天台度咧拆下巨畫，然後將之棄掉。呢個就報紙嘅報導啦。如果幅畫唔係你嘅，第一，你點拆咧？第二樣嘢拆咗之後點可以抌咗佢嘅咧？第三樣嘢就係嗰座樓係而家收購緊，係田生代地產商去收購。佢話係呢個2009年起咧，田生係受發展商嘅委託咧，以代理人身份咧就協助咧係併購新村街29 A 同埋 C 嘅項目。呢個阿婆分分鐘咧就差唔多可能係最後未走嗰啲人。咁而家咪用呢啲咁嘅手法去威嚇佢咯。呢啲叫心戰啊！因為俾傳媒踢爆有狗仔隊出現，雖然報咗差館，警察唔受理，佢都要拆噶嘛。可能地產商叫佢拆噶嘛。因為分分鐘刮到你老闆度噶嘛。因為田生經常同恒基收樓噶嘛。你點知呢座樓係咪恒基啊？唔俾阿林旭華打電話喝佢，叫佢收翻去嘅。喂，為咗公司嘅形象，
可能林旭華做一件好事喎，可能啊，即係我都唔知啊。第一唔知係咪恒基啊，但係好容易知嘅，多田生係孖住恒基嘅，好多收樓都係大家都知㗎啦。呢樣嘢而家公開秘密，係咪啊？咁好多啲因素，總之田生就係咁樣收樓法。但我而家唔係鬧田生啊，我而家鬧緊陳茂波。你睇到陳茂波就係同呢啲咁嘅用呢啲咁嘅手段去收樓嘅人咧，有千絲萬縷嘅關係，有勾結。咁我問你，呢個人點做教呢個咩發展局局長？亦都等於陸恭蕙。你唔係走出嚟講兩句，又係好似林鄭月娥咁，因為你有民望、有公信力，又係好似阿胡紅玉咁。你講兩句話，我以前收咗中電啲錢，我以前收咗油公司啲錢，我以前收咗地產商啲錢。今日我入咗嚟做官，琴日嘅嘢一筆勾銷，對唔住，琴日嘅陸恭蕙亦都一筆勾銷。同時啊，你有個選擇，你收咗呢啲大機構嘅錢，你可以一筆勾銷。我哋對你陸恭蕙以前俾你嘅分數，你嗰個形象，亦都大家一筆勾銷。對消咗，但係你仍然要交代，你仍然要避免利益衝突，因為你就嚟要去同中電講數，講加電費。嗱，大家聽下陸恭蕙點講啊，大家一筆勾銷啊！我係冇申請嘅，咁呢個係準確嘅。咁冇申請之中啦，亦都一路有機會同CY 同埋局長啦係喺度交流意見，然之後呢，有一次。我係見過嗰個committee 嘅。環境局要處理兩電利潤管制協議中期檢討以及電費調整。陸恭蕙話：佢創立嘅陸恭蕙咧，佢可以一筆勾銷佢以前收過呢啲人啲錢咧，今日佢做咗副局長，可以一筆勾銷。嗱，今日30會咧，有人出嚟寫咗篇文就好興。因為你梁振英咧，你就話好公平、公開、公正招聘副局長，仲要做大龍鳳，你搞到班人咧個個嚟見工咧，俾人影晒相有啲人咧甚至乎推埋黨咁然之後咧，原來發現係假嘅。原來陸恭蕙咧就唔使去見工嘅。喂，對唔住，如果呢一間係你梁振英嘅私人公司，你可以咁做，但係都唔好揾人笨。係咁嗱，等於一樣嘢好簡單嘅。你而家梁振英做緊一樣乜嘢咧？呢個特區政府係冇規冇矩嘅。等於如果你而家要請輸入外勞咧，或者專才咧，你要假地咧，因為規定嘅勞工處規定咧，入境處規定咧，你先要登個廣告請人，喺本地嘅應徵人裏邊請唔到啦，你先至可以請一個咧外來嘅人，咁先發個工作證俾佢。嗱，而家梁振英做緊一樣嘢係咩咧？佢就完全就係走法律罅，同一樣嘢啦，詐地登個廣告，叫啲人嚟見工。原來假嘅，你自己咧就走去揾阿陸恭蕙。大佬啊，你就算係真嘅，好多時我哋都知嘅，亦都見得多。有時你想請某一個人，如果你表示公正嘅，你都同佢講，譬如林旭華個女上嚟呢度做。當然如果咁，我哋都話林旭華第一。如果我哋要公正啊，譬如咁講喂，你都叫個女攞個 resume 嚟我哋有求職信啦。咁我哋就約個時間見工啊。咁你有個程序噶嘛？而家梁振英係完全冇程序。你想揾陸恭蕙得？如果你係光明正大一個政府應該跟程序去做嘢嘅話咧，你就叫阿陸恭蕙去見工。你咪見個委員會實揀佢噶。而家問題就係你而家唔係噶嘛，你仲要三顧草廬。咁你不如話俾人聽，你當初就話見工還見工，我哋有啲位咧係預留嘅，好似賣樓咁，有內部認購嘅。梁振英呢個係政府嚟㗎，唔係你執咗笠嗰間咁嘅測量師行唔到你自把自為㗎。你而家最近肥虎喂六已經過咗㗎啦，6年已經過咗㗎啦，做咗8年，你仲要俾佢做多1年？喂！呢個政府而家係完全冇人才嘛，大把。你信唔信嗰700幾萬人冇人才？你信唔信咧？大把人。咁又唔啱 key 啊嘛？呢啲唔係叫冇規冇矩。我而家唔係話肥虎有冇本事，呢個係後話。但係梁振英，你作為特區行政長官，做嘢要跟規矩㗎。
大班有啲職位咧，我唔知係咪筍工啦，但係佢又真係登廣告嘅喎嚇，招請呢個中央政策組請呢個高級研究主任括弧非公務員職級空缺啊，咁啊有博士學位先做得嘅喎，巴閉啊真係。你夾住啦，啊，到時如果有公佈嘅時候，你係睇下請咗啲咩人啊！唉，我最有感興趣就係咧喺後邊呢有個附注嘅第4欄，咁佢就話咧政府嘅政策是盡可能安排殘疾人士擔任適合嘅職位，殘疾人士申請職位咧，如其符合入職條件咧，無需再經篩選，便會獲邀參加面試。不是呢個咪叫做喺外國嚟講咧，人一句嘢寫完噶啦，使乜寫咁多嘢啊？呢啲已經係歧視性噶啦。第一，你話俾你聽，因為你殘疾，你就符合資格咧，係一個平等僱主啊嘛嚇。啊，就可以即刻唔係咁咪變咗唔平等嚟嘅呢啲叫話 affirmation。喂，佢而家講緊嗰樣嘢咧，喺外國好簡單，就叫 equal opportunity。係咯，一句乜講完。係咯，講完㗎啦。平等機會僱主，香港政府係一個，咁使乜講咁多廢話啫？不過佢呢個意思即係話佢要優待，即係唔使經第一輪。如果你符合資格咧，即刻可以去到最後嘅面試階段。即係第一條隊唔使排嚇。係啦，即係咁嘅意思。咁我支持嘅呢樣嘢，咁啊俾個機會啲殘疾人士係好，但係使乜寫咁多嘢啊？另外一個問題就係話你最終，你知啊？啲備註冇人睇㗎嘛，大班。你最終睇下請咗個咩人咯。我哋唔好俾我估中，咪請咗喺內地嚟嗰啲。唔係嘛？你睇住嚟啊！不過係嘅，內地啲係容易攞到博士學位嘅，真係。咪咯，你睇下請咗咩人咯，咪又係度身訂做嗰啲。而家邊個做中央政策組主任啊？即係呢個首席顧問啊？個左狗做緊噶嘛？邵善波啊嘛？咪係咯，咪會請啲咩人啊？你唔通好人好姐，好似以前如果阿 Q 爺有呢個博士學位，請唔請佢咧？嗬？咁佢已經知道 Q 爺冇啊嘛。咁即係等於當年周融請廣播處長，特登寫話唔需要大學學位，咪引起好大爭議咯。嗰位嗰陣時啲人咪話度身訂做俾阿周融做嘅咯。嗱，講起周融咧又興啊，巴閉啊佢啊！嗱，周融何許人也，大家都識噶啦。周融就係呢個家庭議會，一個政府嘅諮詢架構，家庭議會嘅成員，仲係一個家庭議會咧。個推廣籌款好似係，唔係佢有個委員會係佢做召集人嘅嚇，唔係下邊一個小組咯嘛，推廣籌款嘅主席咯，好巴閉㗎！呢個會咧好多錢使㗎，可以搞好多嘢㗎。嗱，咁啊呢個家庭議會嘅主席係邊個咧？就政務司司長林鄭月娥。嗱，咁啊林鄭月娥咧，你就既然係呢個會嘅會長，即係呢個會嘅主席，咁啊宣傳呢個家庭議會，其實宣傳咧人人就位校外互傳運動，咁啊做個專輯，咁啊揾到周融親自出馬，揾咗你其中委員會嘅委員，兼夾係負責推廣。嗱，呢個林鄭月娥咧，阿周融就係嗰個叫做核心價值推廣小組委員會嘅召集人嚇，周融嚇。佢仲係另外一個公關嗰個小組，又係去做主席嘅。呢個就係呢個運動嘅召集人。第一個訪問邊個推動呢樣嘢？就訪問林鄭月娥。喂，呢啲係咪叫做公器私用咧？你就係政務司司長，又係呢個家庭議會嘅主席。你係推動一個叫人人就位校外互傳運動嘅專輯，第一個訪問嘅人，一舉兩得啊！咁咧就為呢個林鄭月娥塑造一個好媽媽嘅形象啊！嗱，佢呢個人人就位校外互傳嘅專輯係咁講嘅。我喺香港好多父母都係無求嘅，好少會主動揾啲仔女，就算有啲頭暈身慶咧，免得過就免啦，都唔講出嚟，無求。其實係唔想打擾啲子女，係唔想俾啲子女咧增添煩惱。佢話媽媽知道我忙，所以就唔煩我。呢個就政務司司長林鄭月娥咧同阿周融講嘅，即係話林鄭月娥嘅零售堂咧知道個女忙做大官，所以有咩都唔煩佢頭暈身慶，更加唔同佢講啦。咁林鄭月娥就話咧，佢了解到老人家嘅苦心。
所以更加明白做主女主動關懷父母係十分重要嘅，而且唔好吝嗇一言半語嘅問候，須知道父母咧聽進心底裏咧係幾咁滿足。嗱，呢啲説話咧，全部都係正確嘅，全部都係啱聽嘅，全部都係值得去推動嘅。但係需唔需要林鄭月娥出馬咧？尤其是林鄭月娥當年去做社會福利處處長，點解咁乞人憎呢？就係當年有個不孝仔，揾個輪椅推個阿媽上街，跟住咧就好似行乞定乜嘢。我哋係批評佢，傳媒批評佢，佢就話係咁啦，點照顧得咁多人啫？社會福利處點管得咁多啫？嗱，林鄭月娥今日公器私用咧。其實咧，佢就為咗自己咧，想打造一個形象嘅。嗱，咁啊，周融咧就負責執筆，佢就唔少人話林鄭月娥性格硬淨，不怕迎難而上。但係喺佢眼裏邊咧，佢阿媽咧先至係一個硬淨嘅女人。咁林鄭月娥又話咧，早年佢爸爸媽媽都要做嘢，有邊個爸爸唔使做嘢嘅？當年啊，林旭華，我諗佢都係今天都要啊。林鄭月娥應該係50後，抑或60後啊？當年邊個爸爸媽媽唔使做嘢？除非你老豆係李嘉誠啦。李嘉誠我諗啊，李澤楷、李澤鉅都要做，好忙啊。少超嘅爹哋媽咪都有做嘢㗎。一啲都唔出奇。雖然我哋幾兄弟姊妹有婆婆照顧，但係都知道媽咪咧尤其辛苦。可是咧，佢從來都都唔嘅。到佢哋即係林鄭月娥話，佢哋幾兄弟姊妹長大之後咧。個媽咪咧本來就可以享清福噶啦，但係咧好不幸咧就疾病纏身，經常出入醫院。佢話佢媽媽喺醫院嘅日子咧，佢差唔多每日都去醫院陪佢。當時佢哋相聚嘅時間就好長。不過阿媽出院之後咧，林鄭月娥又將啲時間咧擺翻入去工作上邊啦，而母女見面咧反而又少咗啦。嗱，唔好話我針對林鄭月娥，又唔好話我冷漠。有幾多個人可以好似林鄭月娥咁樣有個選擇？當阿媽入去醫院嘅時候，佢放低咗日理萬機嘅工作，可以走去醫院日日陪住佢。到佢阿媽出咗院之後，佢先至又去管翻佢自己應該管嘅嘢。林鄭月娥唔係個個人好似你咁幸福㗎，唔係個個人好似你咁做公務員、做大官，你啲時間有得選擇㗎。嗱，咁跟住又話自己啦。佢啲女有幾忙咧？邊個都唔知嘅。好多父母關心子女，往往咧就唔會宣諸於口，只會睇在眼裏，藏在心底。跟住阿媽就成日都係同佢咁講，我時時都喺電視度睇到你啊咁。咁我媽而家加拿大都睇緊我直播噶啦。咁林鄭月娥咧就總會回一句打電話俾我啊嘛。但係咧，佢其實有啲歉疚嘅。佢話邊一個父母唔想個仔女喺自己身邊呢？咁？喂，林鄭月娥你有得選擇嘅喎，你唔好同我講喎，你唔係為兩餐嗰啲喎，唔係許冠傑唱嗰啲為兩餐前世嗰啲喎，前世你嘅選擇嚟嘅喎，如果你要相夫教子，你要陪你阿媽，你可以唔做呢份工喎，冇人嗌你做嘅喎，嗱。但佢成日都講為我哋香港人做㗎，佢成日都唔甘心嘅。佢又講翻啦，當年佢擔任社會福利處處長，對長者服務特別上心，就係因為佢自己有切身感受，體會到老人家最好咧喺屋企得到照顧，或者喺市區裏邊得到照應，盡量唔好入老人院。佢睇到唔少老人家靠綜援住老人院咧，親人越嚟越少去探望咧，感到好傷心。呢啲就鱷魚淚啦。佢做社會福利處處長嗰陣時，點樣搞個一刀切嗰個一次過撥款，點樣冷漠咁樣對待嗰啲老人家？後來就係因為咁，所以佢走咗去英國。你知唔知點解啊？嗱，繼續睇下呢個訪問，呢個就周融親自執筆走去擦佢鞋佢就話咧，親人咧，有啲人時時都話咧。等我哋得閒咧，就同你去飲茶。但佢咧就真係唔要停，千萬唔好錯過仲可以相處嘅時刻。當樹欲靜而風不息，
子欲養而親不在嘅時候咧，就會一身遺憾噶啦。嗱，佢就自己咁講嘅。跟住佢又話咧，雖然好多人都愛錫自己爹哋媽咪，但係咧唔識得點樣表達出嚟，特別係中國人喺呢方面比較保守含蓄，唔好講話親切咁樣攬一攬，一個愛字都講唔出口嘅。佢話既然愛就應該講出嚟嘅。咁啊，林鄭月娥又話自己啊都係媽咪，有一對仔，自己就話自己從來冇諗過要佢哋日後孝順父母，但係言談間呢，都係講到對兒子佢啲仔對佢嘅關懷咧，眼神即刻柔和起嚟啦。呢個咧，周融唔知整蠱係咩咧，即係本來好鬼死惡嘅，突然間講到自己嘅仔咧，哇！啲眼神都溫柔起嚟喎，咁啊睇到佢心裏邊咧係好滿足嘅。咁點解嗱呢個叫做好打得嘅女高官喺政治熱廚房裏邊處理過唔少備受爭議燙手山芋？啲仔雖然平日較少將關心媽咪嘅口講出口咧，佢話有一次啊，因為有一次啊喺網上面睇到人鬧佢阿媽，就立即傳個 SMS 俾佢，就話 You did better take a break, love 咁，即係叫阿媽唞下啦，即係表示對佢嘅支持。咁簡單呢一句説話。周融寫嘢梗叻啦，又擦鞋嘅嘢，佢眼淨嘅林鄭月娥已經甜在心頭，真係好開心好安慰。咁啊，周融話睇到復述呢件事嘅時候，仍然帶住喜悅咧，就知道林鄭月娥愛父母、關心父母，未必需要做驚天動地嘅事，有時一聲問候，一刻嘅相處已經勝過千言萬語啦。咁講。咁啊，跟住林鄭月娥咧就爆自己啲內幕啦。佢話喺2003年，林鄭月娥仕途如日方中，由社會福利署長升到做房屋及規劃地政局常任秘書長。但係點解會主動申請調入香港駐倫敦經濟貿易辦嘅處長呢？職位由 D8 降到 D6 呢？當時嘅報導咧就淨係話佢為咗個仔嘅學業嘅。呢樣嘢我係最清楚不過聽下周融點講先啦，幫佢點樣塗脂抹粉，就話咧實情係咧，佢個仔咧一直咧本來都喺香港啲學校讀書嘅，後嚟因為佢阿媽負責執行政府決策而俾啲同學單打，屋企甚至收到啲電話嘅滋擾，令到佢啲對寶貝仔咧好唔開心，好唔好受，於是咧決定俾個仔離開呢個是非地。去外地升學，並且同我老公咧一齊陪佢哋去英國。有邊個父母唔望子成龍？有邊個父母唔擔心個仔喺學校俾人蝦？但係有幾多父母好似林鄭月娥咁有咁好嘅選擇，可以要求政府為咗我對仔女，為咗我對仔媽仔，為咗我對寶貝仔要讀書喺學校唔好俾人蝦。我咧就可以申請去英國做大官。喂，你去英國將人 D8 降到 D6，人工爭幾皮嘢嘅咋？但係去英國有官邸嘅，有屋住嘅，有司機嘅，好多優待同埋唔使 do 嘅，可以俾你相夫教子喺英國，可以俾你個仔受一個好好嘅教育。終於啲仔咪入咗去唔知牛津定劍橋啦。喂，有幾多父母有咁嘅選擇嘅咧？我啲父母為咗去做名牌學校，就讀嗰啲名牌區嘅名牌學校咧，有錢嘅亦可以負擔嘅就孟母3000教子，就走去啲名牌區嗰度租樓或者買樓住。冇錢嘅幾千蚊租個信箱，教個電錶。有幾多個人好似你林鄭月娥咁有得選擇，仲喺度講風涼説話？佢話後嚟咧，究竟林鄭月娥做咗啲乜嘢咧？點解會俾佢啲仔搞到喺學校俾人鬧咧？你就要檢討下啦。佢自己檢討過㗎。佢話沙士前後香港經濟環境好差，政府面對前所未有嘅龐大赤字，必須設法處理財政方面嘅問題。當中其中一項嘅措施咧，就削減綜援11.1%。雖然政府解釋，自從1999年起香港持續通縮，綜援金額其實咧合共咧高出原有水平12.4%，但係削減綜援咧自然引起社會好大嘅反響。當時做社會福利處處長嘅林鄭月娥咧，於是乎咧就成為眾矢之的啦。
你就減人綜援。當時你諗下，你都講到沙士之後嘅經濟點樣差法啦，對綜援啲人嚟講更加雪上加霜，好多人係被逼去攞綜援，你仲要去減，跟住仲要減服務，啲社工啊一刀切嗰個叫咩啊？林旭華邊個？啊一刀切嗰個啊，社工嘅社工林鄭都似月娥啊，啊，嗰個咩啊？嗰個叫咩？你啱啱噏過，你而家又唔記得咗啦。唔記得嗰啲人工啊，啲社工啊，一次過撥款啊嘛，你一次過講撥款咯。咁呢個人啫，大佬，我等你講下嘢啊嘛，大佬。暈咗，我真係暈咗。大佬真係嗰啲D100啲錢籌翻嚟出糧俾你，原來而家好大鑊㗎，影住你做咗乜㗎？會評分嘅，聽眾睇你出幾錢糧嘅應該。咁你喺度睇嘢嘅大佬啊？我睇下你有冇讀錯字啊？咁嘅樣係啊，嗱咁啊字嗱咁啊，佢就仲要喺度兜，你兜乜嘢啊？林鄭月娥，你當時記唔記得有個不孝子揾個輪椅推個媽上街嗰單嘢？你自己噏咗啲乜嘢啊？風涼説話啊，所以俾人鬧㗎。我係其中鬧你一個人㗎。跟住就話啦，後嚟咧佢係升官發財啦，入咗房屋及規劃地政局啊，立即接手處理本來已經搞到好大鑊嘅中區填海計劃嘅爭議。佢話佢自己大班中關填海關我事啦，兩樣都關我事啊。佢係賴咗我㗎。我亦都寫過呢單嘢出嚟㗎，我亦都同佢道歉過㗎。道歉唔係咩話令到佢啲仔喺學校因為咁而俾人蝦咧。我係感到咧歉意嘅，但係就唔係道歉，我批評佢啲嘢，寫過出嚟嘅，所以唔介意講。嗱，佢升官發財之後搞填海啦，佢話驚都未驚過，咪又係好似天星皇后碼頭咁咯，就走入去群眾面前聽人講，聽人解釋，去到尾我哋籌咗款，嗱，我喺個節目籌咗400萬，俾錢陸恭蕙佢哋去打官司。佢同阿徐嘉慎搞填海搞咗10幾年冇人理，全靠我同你啦，同埋我哋啲聽眾啦。當時我哋一齊上街㗎嘛，我哋籌俾聽眾啦，籌咗400萬，揾咗湯家驊去打官司，10萬人綁藍絲帶，連阿李福善大法官都出埋。係啊，你記得啊？湯家驊成班人，我都仲有嗰張相喺度啊。喂！我哋咪又係輸咗俾你，個法官咪俾你填咗有限度填海，填完之後。但係你睇下阿周融點寫，佢話：但他沒料到家人會受到牽連啊嘛，覺得係好唔抵啊，好唔憤氣啊。香港而家個海咁窄啊，你林鄭月娥有份㗎。跟住咧，我鬧完佢之後啊，搞完個10萬人上街藍絲帶啊，佢走去揾阿曾蔭權啊，喊苦喊忽啊，話你老友又蝦我啊。喂，大佬啊，林鄭月娥你出嚟喊係冇用嘅。你諗下，你有咁多選擇，跟住就話自己點解要入去幫阿梁振英？喂，你幫阿梁振英係人都知點解，就係因為有得做政務司司長啊。因為唐英年做咗咧，就唔會俾佢做政務司司長。嗰陣時佢已經講咗話要翻去英國相夫教子嘅。到梁振英有得做嗰陣時，梁振英俾佢做政務司司長咧，就即刻唔記得咗喺英國啲屋企啦，唔記得咗個老公，唔記得佢啲仔啦。就要留喺香港住大屋做大官發官威，仲要諗住而家夾住梁振英個位，咁跟住你走出嚟喊，就話我燃燒緊我嗰啲民望，對唔住，你同陸恭蕙一樣，你一做咗呢個位，大班仲有一段訪問啊，你會睇唔到㗎咋？佢話佢啲仔女翻到嚟香港，佢話食飯都冇嗰種狀態同佢哋傾偈啊！佢話你自己選擇㗎，你同阿梁振英鬥遲放工啊！我哋香港好多啊！勞苦大眾啊，翻到屋企都冇機會同啲仔女講嘢㗎。當日我決定加入梁振英嘅班子，因為我睇到，如果我係屬於喺上一屆政府裏邊比較受市民認同、支持、信任嘅官員，我都離棄呢個特區政府。俗語講跳船，唔支持梁振英去施政咧，係對唔住香港市民。咁所以某程度上係我係將我嘅誠信、我嘅公信力壓進咗呢個特區政府。我個人受嘅批評唔緊要，但係我真係希望5年後嘅香港係一個更加好嘅香港社會。
就係林鄭月娥喺傳媒訪問當中流下眼淚嘅呢一段呢，就觸動咗環保觸覺主席譚海邦嘅神經。咁佢決定寫篇文章呢，就去咗星島嘅來論呢，就刊登咗噶。而個標題就係林鄭，你的淚白流了。譚海邦話呢，佢想講嘅就係林鄭，因為你仍然未明白好多香港人最怕、最擔心嘅係乜嘢，所以你嘅淚係白流噶。嗱，林鄭指明明係佢已經係好勤政愛民，但係仍然施政困難，慨嘆政府得唔到香港人信任，因為問題唔係喺政務司司長嘅能力之上，所以佢點樣努力去工作亦都係冇用嘅。不少港人此刻嘅擔憂係源自金鐘嘅特首辦同埋政府總部，再唔係權力中心。回歸後15年，港人感受到香港被中央全方位粗暴干預，一國兩制當中嘅兩制漸漸變成一制，香港已經失去高度自治啦。喺啱啱過去嘅立法會選舉，中聯辦嘅高度參與實在太明顯啦，香港人睇在眼裏，實在相當有負面嘅感覺。立法會地區直選係民主嘅體現同埋實踐，而民主係港人核心價值。中共政府喺選舉中嘅粗暴插手係踐踏咗香港人，香港人係相當不滿嘅。另外，不少香港人其實係好珍惜香港人嘅獨特身份，可惜近年大量開放自由行嘅政策，使到街道商場都係充滿住講普通話嘅自由行旅客。講廣東話嘅香港人身處其中，覺得自己嘅主場被侵佔咗啦，好似自己變成咗少數民族。不少港人被自由行嘅所謂經濟效益麻痹咗神經，但係仍然有好多人係清醒嘅，不滿自由行嘅情緒與日俱增。最令香港人憤怒嘅係近日內地想放寬非戶籍居民一簽多行嚟香港，香港人不單止被蒙在鼓裏，連特區政府都好似懵然不知。特首梁振英心裏邊可能想：哇，推國民教育已經夠煩啦，推一簽多行唔通知聲先？中共政府呢次單方面宣佈嘅做法，喺香港冇通知、冇公佈、冇諮詢，實在不尊重香港人。呢個就正如每日有幾百人嚟到閣下，只係有300尺嘅家作客，而家話再嚟多幾百人添，冇通知冇敲門，仲撞門而入。咁超過10萬港人包圍政府總部，反對國民教育獨立成科。政府話低估咗學民思潮同埋家長關注組嘅動員能力，呢個只能夠話講啱咗一半。政府仲低估咗港人其實係相當害怕被灌輸紅色思想，對中國模式相當抗拒。喺選舉前，網絡世界熱傳嘅口號係香港要贏，劉江華就要輸。不少港人嘅願望成真啦，香港要真正勝利就要高度自治，港人治港。林鄭月娥司長，你而家明白點解你嘅淚係白流了嗎？香港人要嘅係自治，唔係西環治港啊！香港現時出現嘅好多問題，都係中共政府干預太多而起嘅。9:43，林鄭月娥咧，其實你冇人知喊乜嘢嘅，即係問題就係我哋香港人欠咗你嘅。因為我叫林鄭月娥，因為我好打得，我有好高嘅民望，我入去梁振英嘅政府嗰度，我係犧牲嘅。我如果唔做呢份工咧，唉，我就對香港人唔住。喂，如果唐英年做咗特首，咁你咪對香港人唔住？點解梁振英做特首，你又可以冇諗過對香港人唔住？即係點解會即係個問題就係你亂斬權位，你要做政務司司長，你要住百家道，你要住嗰間維多利亞官邸，你要有人服侍你，你要咧同阿梁振英而家鬥持放工，你而家掌握晒大權，權傾朝野，你就走出嚟喊咩啫？你啲民望高。你被燃燒，你唔緊要就唔會喊啦。第二樣嘢，正如陸恭蕙講一樣，琴日佢未做官之前，佢收過啲錢，一筆勾銷。我就話你嘅民望入咗梁振英嘅政府，亦都係一筆勾銷。林鄭月娥過去你做過咩好事好，做過咩壞事好，你點樣欺世盜名好，你點樣
得到市民愛戴好。當你加入呢個大炮精，呢、個冇市民認受嘅政府，一個自從7月1號梁振英上台以嚟，淨係聽到大炮精乜梁振英大炮精，梁振英下台嘅聲音咧，係超過未夠100日啊，有50萬人次，多過50萬人次，加埋差唔多100萬人次上過街嘅。都係叫梁振英落台，對佢表示不滿嘅。你林鄭月娥，你一入咗呢個政府，你助紂為虐，你當年嘅民望，當年市民對你嘅愛戴或者支持，亦都係一筆勾銷。嗱，你聽下梁振英幫阿梁振英喺度做盡壞事嘅林鄭月娥，俾人訪問嘅時候，佢點講？先入為主嘅睇法，有啲人好擔心梁先生佢會點樣睇中港嘅關係呢？亦都會擔心梁先生會唔會以香港市民嘅利益擺喺大前提呢？不過我喺呢度呢，可以鄭重係好嚴肅同你講呢，我同梁先生合作咗呢2個幾月呢，我睇到嘅梁振英先生呢，佢係事事都以香港人嘅利益擺喺大前提。甚至佢會係好勇敢咁即時去將香港人嘅訴求反映俾中央政府，而中央政府相信係一定係建基於對於梁先生嘅支持同埋信任呢，往往都係好快好積極呢係回應呢啲嘅訴求。林鄭月娥佢流下眼淚係因為佢覺得佢做嘅嘢係要為阿爺而做，或者佢做嘅嘢其實可能係違背咗自己嘅良心，係倒上咗佢自己嘅政治前途。反對國民教科嘅陣營嘅人都係會感觸落淚。我哋係因為得到市民嘅支持，但係對政府回應非常之憤慨，非常之嬲，覺得無路可走而落淚。即係林鄭月娥咧，其實點解唔可以老老實實話俾人聽？我亂賺權位，我有野心就好過走去流2滴眼淚就講到喊苦喊忽要為香港人服務，冇人要求你為香港人服務嘅。你而家唔係 service 香港人，你而家係做緊 disservice 啊！你而家係害緊香港，你做嗰啲嘢，用你嘅民望，用你嗰種巧言厲色欺世盜名。打得即係香港人幫梁振英嗱，最我哋最憤慨嘅就話咧，你又話你自己咧好為香港着想，咁你又做咗咁耐嘅係政府嘅係又做過福利署，又做過發展局，咁你要知道點樣係香港市民點感受啊嘛？嗱，今日又有另一篇嘅來論係俾星島嘅，呢個署名嘅人叫張瑞強。佢就話佢自己係呢個中國城市經濟學會嘅常務理事，亦都係香港文化傳播協會嘅副會長啦。佢就話9月7號嗰晚呢，專登就走去呢個係門常開嘅政府總部睇睇。佢話呢嗰個情景猶如1989年嘅天安門廣場風波。佢作為歲月過來人呢，佢話筆者就佢自己，佢話一時呢就係發生呢個政治事件，咁呢佢就話呢係見到啲家長係學生一批一批咁樣咧趕嚟聲援，睇到各界支援學生嘅係食物飲品物資一批批咁去到會場。佢話如此嚴峻嘅氣氛、場面同埋情緒，再高超嘅幕後組織者、再天才嘅政治策劃家都唔可能做。佢話好明顯地，政府再不回應呢，再不表態，香港就要付出慘痛嘅代價。我相信可能佢同係內地有啲關聯㗎啦，佢都會親自去睇嘅時候呢，睇下啫，就已經有咁強烈嘅感受啦。咁你喺上邊翻工嘅，你個林鄭月娥睇唔到嘅咩？冇嘢，一個人亂賺權位，佢係出賣咗自己嘅良心咁樣。你搞到香港亂晒龍都唔緊要，香港人逆來順受都慣咗嘅。你一日冇普選，我哋香港人唔可以港人治港，真正港人治港咧你倒行逆施、官商勾結、貧富懸殊，呢啲我哋都忍不停喺度忍。但問題當你搞到我哋嘅下一代嘅教育嘅時候，就冇得忍噶嘛。佢明唔明嘅？佢仲要走出嚟講埋啲咁嘅，喺呢個時候，佢以為佢出嚟流2滴眼淚，香港人就會上當嘅咩？香港人係唔會上當嘅。仲有一樣嘢佢係冇切膚之痛嘅，大家都知啦。嗱，周融都訪問咗佢啦，佢為咗仔可以搬去英國讀書，佢又有工做喎，有得選擇喎。我哋香港人邊有呢啲選擇㗎？唔係你要睇下你香港點解今日咁勞氣咧？點解我哋 DBC
受人支持或者歡迎咧？就係因為我哋將嗰啲怨氣講晒出嚟啊嘛！你而家香港人個怨氣係咩咧？第一冇上進嘅機會，下一代已經冇咗上進嘅機會㗎啦。啊，下一代嘅前途唔知點諗啊！啊，住屋有一個好大問題，就係住劏房。啊，你呢班官員個個都庸才嚟嘅，都冇所謂啦。喂，你唔好連佢哋嘅教育都搞埋啊嘛，咁人嚟先興啊嘛，呢就叫官逼民反啊嘛。你明明知道呢個國民教育係四大梁振英同呢個中央政府承諾咗去執行嘅四大任務噶嘛。你係講到梁振英點樣受國家歡迎啊，受國家重用啊，可以同國家反映意見啊。咁你第一樣嘢就應該叫梁振英同中國政府同我哋中央政府反映嘅意見係咩？撤銷咗國民教育，撤銷洗腦。嗱，呢個咧就叫做為香港人服務啦。呢個係值得你喊啦。你就走出嚟問香港人信唔過梁振英點解？香港人點解信唔過梁振英啊？梁振英點解要俾個官你做啊？梁振英同你係同路人嚟嘅咩？梁振英俾個官你做就係要用你嘅文化。都調翻出嚟嘛？梁振英做啲咩嘢係叫我哋信任佢咧？冇嘢啊，大佬。仲有一樣嘢，你林鄭月娥成日講話法律平等，又香港一套法律，香港咧人人平等。你對付阿唐英年喺選舉期間，你走去搞佢個地庫，搞佢嗰個僭建，你知唔知搞到今時今日啊？仲未完㗎？仲未完啦！係啊，揾成隊人啦！10個8個啊！幾多 team 啊？今次好多個 team 啊！就去查佢個地牢，幫佢拆晒個地牢，佢唔使拆啦，佢幫佢拆。咁你梁振英嘅地牢係點啊？乜嘢都冇做過。跟住又話喺佢離任之前呢，呢個咁嘅吹水我咧，佢講緊離任之前係講緊曾蔭權政府啊，話佢係會拆晒新界嗰啲僭建啲丁屋㗎，有冇拆到啊？而家？喂！而家又話放寬登記得800個咋？點止啊？因為，喂，即係唔使拆啦。咁即係城市一套規矩，鄉村一套規矩，唐英年一套規矩。一講就兩制，梁振英一套規矩，即係乜嘢都係你吹水，我話晒事。喂，而家我哋香港咪變咗極權社會？嗱，我哋而家電話旁邊有聽眾嘅，我電話18721111。首先有位楊女士嘅，早晨。我等錢用啊。你挺錢用？喂，係你點解挺錢用啊？我要幫個仔啊！你要幫個仔咁啊？點啊？喂，你係我陣間補翻時間做嘢。我喺度。你而家同邊個講緊嘢？我出嚟咁就。我哋聽第二位聽眾啊，呢個係咪開玩笑？錯播，我哋錯播啫。張生，早晨，早晨，大班劉曉華。你好。我咧就一路都反對張文光嘅。張文光係我最憎嘅人之一嚇。但係佢任內有一樣嘢我同意嘅，就係唔好再增加呢個英基嘅撥款。點解咧？作為一個香港家長咧，我哋真係冇機會入英基嘅大班。係一小眾人可以做到嘅嘢嚟嘅，即係你大班強調話係中產，中產嗰個界定係太闊太大，冇人知咩叫中產嘅啦。喺香港而家揾幾萬蚊一個月又係中產，揾萬幾蚊又話係中產，揾幾十萬一個月又係中產。但係我哋根本冇辦法排隊入英基嘅。我哋啲仔女係逼住要入翻香港嘅傳統學校嘅。咁如果納稅人要資助英基，你睇佢哋啲校舍幾豪華。請啲咩老師？香港人係得個睇字嘅。我諗你冇去睇過英基學校啊？我有睇過。喺波老道啦，我排咗隊幾年啊！唔係啊，張生，張生嗱，我都同意嘅嗱，即係我明白嘅，因為點解咧？當年我做呢個校董嘅時候咧，好多朋友都走嚟揾我幫手，其實冇得幫嘅，因為幾千人排緊隊咧，要入英基。其實倒翻轉頭，我哋唔好用呢個角度去睇嘢，張生。我哋點解即係證明我哋香港教育嘅制度係失敗嘅？點解你要想啲細路哥去英基讀書咧？其實英基就一樣嘢變咗係咩咧？我講俾你聽，就變咗當年我哋嘅年代啦。我唔知你幾時出世啊？我就而家最老嗰個40後啊，係林旭華50後啦。你係嗱，當年嗰啲英文中學咯，等於。你明唔明啊？當年啲教會學校有神父、有教士用英文授課，呢個就係董建華上場搞嗰啲母語教學，同埋加埋
呢個李國章啊，加埋阿松哥啊、梁錦松啊搞出嚟嘅，咁變咗啲人咪個個湧去英基去排隊咯。咁就唔好講個成分啦，唔好講家庭嗰成分啦。呢個就表示對香港教育制度投下不信任嘅一票。咁我哋倒翻轉頭諗一諗啦，唔係話人哋入到我入唔到我去反對佢啦。當然我唔係話你啦嚇，我意思就話倒翻轉頭，我哋係咪應該倒翻轉頭更加搞多啲英文授課學校咧？呢樣嘢係受到我哋香港家長歡迎噶嘛。唔好講咩產啦，即係呢個先係嗰個結晶品啊！就我唔希望，即係當然你老友記，你聽得我哋，你都係支持我哋啦。我哋唔好用我嘅心態，因為我仔入唔到或者我女入唔到咧，我就叫人唔好撥款俾佢。嗱，我唔係抨擊你啊，你唔好介意啊。即係我覺得倒翻轉，我哋睇嗰個根源啊，你明唔明？而家真係嗱，仲有一樣嘢咧，因為我做過校董，我知道啦，我啲仔都喺嗰度讀啦，我都申報利益啦。嗱。佢有好多嗰啲窮嘅人喺度讀，同埋有啲好似需要照顧嗰啲learning disability 嗰啲智障嗰啲讀寫障礙啊，佢有啲咁嘅措施設計出嚟咧，有好多人借錢都去讀㗎。仲有一啲弱勢社群咧，嗰啲少數族裔咧，嗰啲印巴裔嗰啲咧，你知啦。如果入咗本地啲學校，佢哋都唔使諗㗎啦，就一世㗎啦，係咁㗎啦。佢哋嗰啲印巴裔嗰啲人咧，借錢都拱啲細佬過去讀㗎。即係我都講俾你聽，唔係個個有錢嘅啫。我都解釋俾你聽，有啲人真係中產。我講緊嗰啲係當然唔係揾1萬蚊嗰啲學費都1萬，講緊嗰啲3、4萬啊嗰啲，佢真係咧情願節衣縮食，拱個仔去英基讀咧，就係因為佢係回流嗰啲人咧，佢完全冇得選擇嘅，因為佢細佬哥喺嗰邊大，喺嗰邊出世。張生仲有咧，我都睇過喺報章有寫過，有啲喺呢個傳播嘅工作嘅外籍人嚟香港，佢住喺長洲。入息都唔係真係，可能係而家啲翻鬼佬唔係高人一等㗎。咁佢哋咧，佢哋嘅子女就需要嚟呢啲學校度讀書嘅。即係我哋要問翻個問題就係，當年點解會有呢個英基學校嘅出現咧？咁嗰個都係重要嘅。唔係我都知道，我都識好多朋友咧，我都愛莫能助嘅時候，我都知嗰種緣分㗎啦。其實個問題就倒翻轉，我應該問張文光。點解唔開多幾間英基咁簡單係咪啊？即係我諗咁樣睇啦，係咪啊？我同意，如果英基係真係好普及嘅，而係我哋家長其中一個選擇嘅話咧，我完全冇。我話俾你聽，你知唔知嗰啲人交緊成萬蚊學費嘅？你如果佢個政府再唔去資助咧，就真係好似你咁講啦，就越嚟越變咗貴族學校啦，就同嗰啲咩香港國際學校啊、漢基啊嗰啲冇分別㗎啦。咁咧就有好多外籍人真係唔嚟香港做工㗎啦。不過其中而家啲外籍人唔嚟係兩個原因嘅，一個空氣，一個就係教育。冇啲仔女讀。咁所以倒翻轉頭咧，我同意嘅。如果英基係純粹收外籍人咧，咁你就應該一啲補貼都冇。我同意你講㗎，張生。但係而家你又諗下，我哋有7成香港人喺度讀㗎嘛。嗱咁即係呢個係一個好大議題嚟嘅，即係我明白你講咩㗎，我又冇反對你講嘅嘢嘅。即係其實係對教育制度一個控訴嚟嘅。我當然係唔係反對有英基，我淨係好似你講咁樣。即係如果唔係，你都唔會申請你嘅細佬哥去讀啦。冇錯。但係點解香港嘅教育要搞成咁咧？就係話咁多畸形嘅。嗱，呢樣仲有一樣嘢啊，就係你啱啊啦，張生。點解我知你好人咧？所以我哋可能有少少喺呢一方面有少少分歧，英基個撥款嗰度啦，就係張文光、司徒華教協搞出嚟嘅，我話俾你聽。再加埋李國章，因為有呢啲個係羅范椒芬、羅范椒芬、梁錦松，你要我數晒啲人出嚟俾你聽，就係呢班人搞到今日嘅教育制度咁樣樣嘅，所以你話你唔支持張文光係啱嘅。多謝你啊，張生啊，即係大家討論過咧，咁啊起碼對嗰件事明白多啲啦。嗱，我哋只要後接聽一個電話，爭取時間。陳太早晨，係早晨啊，大班阿林英華，係你好。我想總結一下咧，關於林鄭咧，即係我自己一路嘅觀察咧，就係佢咧根本上咧，如果今次咧佢唔係做呢個位咧，佢就係翻去。佢講咗噶啦，係啦，佢今次咧就講到自己咁偉大，其實一言以蔽咧。佢根本就係為自己，而家搞到又話為香港啊，又點樣捨棄？即係我係冇乜立場嘅。不過我一路已經係觀察佢，同埋我自己好冷靜。我自己覺得，佢根本上而家又好似好委屈啊，為你香港人，你哋都唔珍惜。佢根本由頭到尾佢就走人嘅。只不過而家有呢個官俾佢做，佢先就係咁啫。所以我頭先覺得阿大班你花咁多精神咁勞氣。一句說話，佢根本如果唔係有呢個官做咧，佢就唔會咁嘅。
最主要都係有呢個官做啦，我冷眼旁觀。所以點解同埋講到佢點樣勤力咧？喂，你阿梁振英，你係為幾百萬人嘅喎，唔通你朝九晚五咩？係咪咁講啊？係應該噶嘛？你講到自己好委屈啊，好偉大啊！哇，你孭住幾百萬人嘅前途。唔係，我話俾你聽啊，佢走出嚟喊咧，其實係反效果，令到人家更加興嘅，你明唔明啊？但係佢以為唔係嘅，大家我覺得有啲人未必咁細心㗎，所以應該知道，總之一句佢冇呢個官做咧，佢就一定翻屋企。好啦，多謝電話啦，我哋節目時間咧好唔該晒差唔多㗎啦，多謝要聽新聞啦，希望大家支持呢個 D100。